大家好，我叫馮柏浩，今日我就開3包呢個 starting deck。呢個呢就係喺銅鑼灣買嘅，好似係咪？銅鑼灣買嘅100蚊。呢兩個呢就喺觀塘買80蚊，睇下邊個好啲啦。咁開掛。喂，開到。第一張係個黑波，爹哋，第一張黑波係咪代表仲好嘢啊？我唔知喎。係咪睇第二張㗎？好似睇第二張㗎。睇個號碼。睇第二張㗎，號碼係第幾張啊？呢個唔知乜鬼嘢啦。018張卡係啲咩？勁卡係啲咩？喂救我揾。幾型啊！兩卡勁嘅呢兩張。呢個係銅鑼灣買，銅鑼灣係018，兩張都係 EX 幾好，係咯幾好啊！你觀塘係邊個介紹你買嘅？觀塘呢，其實係我嗰個 4D Frame 一個比賽科學比賽嘅朋友介紹我去買嘅。嗱，呢個第一個觀塘，啱啱嗰銅鑼灣。喂，第一張都係一個黑波。我要首先睇個 number 啊，唔係我要首先睇，死啦！我係093，仲有張，等陣先，3張好嘢，3張好嘢，啱啱得2張好嘢咋。都算好啦，都算好啊，都算好。最後一個，最後一個，希望中到好嘢，希望中到好嘢。即係邊張？001係最好好似係。係001最好。第一張又係黑波。個個都係黑波㗎。係啊，知。咦？我開到。咦？得。第二張有冇閃？第二張冇，第二張都係黑波。幾多號？036係咩？咦？去咗邊啊？我揾到一張 Ace 卡。咦？係咪好嘅係 Ace 卡啊？唔係，揾到啦，好似係啊，好似揾到，係啊，揾到啦，一張。兩張好嘢，呢兩張都幾好啊，係咯，都幾好。呢啲有冇漏好嘢？我唔知有冇。唔係喎，係咪好似唔係每一個都有一張 ACE 嘅喎？ACE 好似好難中嘅喎。因為我啱啱有張 ACE， 我副牌都有一張 ACE， 係咯，係咁喎，都 OK 啊。
拜拜。